神啲，臨時演員都係演員嚟，而家唔係拍緊鬼片。雖然你哋係飾演路人甲乙丙丁，但係一樣係有生命、有靈魂㗎。尤其是我哋今次有機會同動作影后杜娟兒同台演出，應該好好地珍惜呢個機會，俾啲精神好冇 ？Action！ 卡！你邊個嚟啊？我係一個演員啦。阿姨，係呢個邊個嚟啊？茄喱啡咯。即係演員啦。有冇搞錯啊？立亂俾啲阿豬阿狗走埋嚟裝機？對唔住阿新，你講頭先我就係咗屙屎，見佢得閒就叫佢爬人咁解嘅啫。哎呀，嗱，林揾一件有反應、識做戲嘅嚟啊！有冇趕住啊？等我嚟啊！你吓？做個緊張表情嚟睇下。嗱，緊張嚟講咧，可以有好幾種㗎。喺醫院等老婆生仔嗰種啊！個仔出世，老婆死咗，個仔識叫爸爸，天才啊！條章生個頭度畸形嘅，中六合彩，頭獎，個仔死埋，老婆醒翻，喂，老婆醒翻啊！冇㗎啦，個人受咗太大打擊咧，會進入咗精神官能嘅休克狀態，唔會再有反應㗎啦。仲有冇第二個？